你知唔知大家嚟到第幾一次嘅小故事大成就生涯規劃分享會啊？咦，有啲同學仔做咗手勢出嚟，哇！大家都好清楚。今次咧就第6次嘅，咁記唔記得上次係有咩嘉賓嚟分享過啊？你大聲啲講出嚟。係鄭瑞文小姐同我哋分享過。咁今日呢，究竟我哋邀請咗啲邊個嘉賓嚟同我哋分享呢？咁嗱，我俾個提示大家先，我俾個可以有個職業俾大家估下嘅。呢個呢個職業係同一啲動畫啦、電影係有關嘅。有冇同學仔嘗試估下？或者已經知嘅？好，近少少，未必嗌到出嚟啊。係。咩？咩職業㗎？大家知唔知？有冇我哋其他啲答案？係。好啊，係喎，已經有同學仔咧，可能咧已經知道啦、估到啦，冇錯啦。今日咧，我哋就請到咧一位都可能大家咧有啲有時會睇動畫卡通片咧，都會聽到，可能哇把聲咁得意嘅，咁可愛，咁精神活潑嘅。咁今日咧，我哋就請到呢一個配音員啦，周欣欣小姐咧，同我哋分享咧佢嘅故事嘅。咁依家我哋咧時間咧我哋都交多啲時間俾周欣小姐分享啦，或者但係呢個時候我都俾校長可能講幾句嚟介紹下，係咪？唔該晒。好，周小姐你好，你好，各位同學午安。我哋周小姐午安好嘛？1、2、3。其實咧，我哋今日好高興咧，就我哋請到因為配音呢樣嘢咧好特別嘅，好似那麼遠，其實這麼近。因為校長其實校長好特別開心，因為大班校長好中意睇卡通片嘅，係啊，我第一套卡通片係宇宙大帝，嗰陣時已經有配音呢樣嘢。原來再之前咧有啲宇宙大帝嘅嗰個年代已經係咁咧就其實配音呢個職業咧喺我哋身邊咧係經常喺電視都見到。原來除咗卡通片之外咧，仲有好多嘅節目咧都同配音係有關係嘅喎。所以今日咧我哋請到欣欣姐姐嚟到當中咧，就向我哋介紹一下。同埋咧，其實欣欣姐姐喺嗰個佢哋嘅配音嗰個職業嘅生涯裏邊咧，亦都遇到好多有趣嘅事嘅，甚至我哋同學唔知適唔適合配音咧？阿欣姐姐同我哋又分享下好嘛？好啦，咁事不宜遲，我哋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欣欣姐姐先。多謝晒，多謝晒嚇。好，好，咪係啦。得嚟，唔該晒，而家。你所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請你遲啲再打過嚟哦。廣東話請按1字。你哋識唔識我啊？你哋有冇聽過我把聲啊？啊，又或者你哋有冇聽過真相永遠只有一個？知唔知邊套卡通片啊？聽唔到？咁你哋有冇聽過我要成為海床嘅男人？邊個嚟㗎？呢個邊個嚟㗎？咩啊？路飛。咁而家你哋知唔知路飛喺邊度啊？路飛喺日本。咁配佢嗰個咧？配佢嗰個喺邊度？喺盧亞道、蘇亞道、梳士巴利道。唔係，今日嚟咗呢一度係邊度啊？阿邊就係做啦。問下先，我真係慎防你都唔知自己喺邊喎。我哋在灣官立小學。咩話？你哋靜靜先。我哋在灣官立小學。我而家就喺愛秩序灣小學。我咧今年咧就3、4歲啦。我其實今日係嚟遞課，跟住崔校長就唔知點解叫到我入嚟，我好驚啊！各位姐姐哥哥，你哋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等我唔好咁驚啊！
謝。咁啊，其實我自我介紹下啦。咁我叫做周欣欣啦，係香港一個好細嘅配音演員。咁啊，亦都係天下一聲優館嘅配音總監，亦都係一個配音導演，亦都係一個配音導師。咁啊，曾經我嘅作品係有頭先你哋講嘅路，仲有名門。咁啊，當然啦，其實喺《蠟筆小新》入邊咧，我都係風間嚟嘅。你哋有冇睇《蠟筆小新》啊？哇！睇嚟你哋真係好支持我喎。咁啊，其實咧，你哋咧嚟到呢度咧，見到呢個女仔咧，你哋有冇嘢想問佢？知道佢啲嘢啊？你哋唔好淨係笑啦！你哋見到佢淨係笑冇用噶吧？連崔校長都淨係笑，咁佢唔使講嘢啦。其實咧，我真係唔知噶。不過咧，崔校長叫我嚟同你哋咧，講下咧，我平時做啲咩咯。咁啊，平時咧，其實欣欣姐姐咧就係咁樣古靈精怪下啦。咁啊，中意扮下聲啊，咁啊一生一世噶啦。咁啊，平時冇乜嘢做噶咋，就係撩下鼻屎啦。咁啊，見下份稿啊，講下嘢啦。跟住有人叫佢講下就講噶啦。咁啊，仲有咧，有陣時咧，佢又會入去嶺度做下嘢啦。咁啊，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嶺啊？你哋知唔知係咩嶺啊？你哋有冇入嚟玩啊？你哋真係冇入嚟？唔係啊嘛，我平時會咁噶喎。你哋真係冇入嚟啊？可能遠啦，你知啦，我喺東涌噶嘛。你哋就唔係啦。喂，你唔好成日都講晒我啲身份出嚟啦，好危險㗎。你哋講晒我啲身份咧，我會俾人哋拎去以後冇得做㗎啦。咁啊其實咧我喺今日首先好多謝大家啦，好多謝崔校長啦，好多謝家教會啦，多謝各位同學仔啦。咁啊邀請我嚟分享下咩叫做配音生活或者配音生涯。咁其實我喺香港演藝學院畢業嘅，咁我係主修戲劇系，即係知唔知主修戲劇係做咩㗎？知唔知咩叫戲劇啊？好，舉手。好，你話俾我聽。親愛的，你說。係，親愛的。係啊，我哋好互動㗎。你睇我咁調皮得點啊？演藝學院係讀跳舞。係咪好似嗰啲動畫嗰啲咩啊？梗係唔係啦，嗰啲係讀聲優啊！呢度係香港，唔係日本啊！我冇去過日本啊！咁其實香港演藝學院咧好近你哋嘅啫，喺灣仔嘅。咁我主修戲劇系咧，就即係話我本身咧係想做一個演員。你覺得我做演員得唔得啊？嗱，唔係好得啊，因為咧你哋嘅反應咧冇頭先柯南啊、路飛咁得，咁所以我冇入錯行。所以咧我就決定咗咧，都係做配音。咁啊，其實我自己入行嘅時候都係經我一位同學叫陳庭軒先生咧帶我入。做咩有陳庭軒啊？喂 ，Yo man！ 係啊，我嘅恩人。我嘅恩人就係佢咧，帶我入行。你知唔知我做咗咁耐分享，我第一次即係揾到陳庭軒先生。點解你當初俾我入配音嘅？因為冇人做咯。哦，多謝你。咁啊，陳生咧講中咗咧，因為冇人做。其實咧當時咧我入行嘅時代咧就因為我唔係入即係而家你就見到即係電視台好蓬勃啦。咁其實當年咧得兩個電視台嘅啫，就係一個叫 TVB， 一個叫亞洲電視。咁亞洲電視你應該唔識㗎啦，係咪？啱啦，如果你識我就嚇親啊，因為其實我都係上網見到嘅啫，啲資料係啦。咁後尾因為有一間公司叫有線電視，佢哋咧就想揾一班配音員。咁嗰陣時咧，所以我就
模糊咁樣咧，就誤打誤撞入行。其實我冇學過嘅。咁喺呢段時間咧，就慢慢做啦。咁好多時大家都會覺得配音咁梗係就同卡通片有關，係咪啊？但係其實唔係㗎，其實我哋好多工作做㗎。例如頭先我示範過嘅閱讀聆你哋應該冇聽過閱讀聆聽測驗，不過我都示範下先，因為可能有啲老師都曾經受過，或者係上面啲工作人員。閱讀聆聽測驗1，你將會有5分鐘作答。你哋又識，你哋只會識呢個嘅啫。小明和小蘭一起在公園遊玩，他們手上各有1個蘋果，1加1等於幾多啊？你哋可唔可以俾啲 energy 話俾我聽？1加1等於幾多啊？Very good, excellent。係啦，嗰陣時咧就係因為咧我曾經做咗好多你哋唔知，其實可能你哋喺好多電話啦。頭先係咪聽過我講電話啊？咁啊，可能咧仲有一啲嘅好多媒體其實都需要配音。咁我哋除咗配卡通片之外咧，仲有配呢個唔知你哋會唔會喺爹哋媽咪揸車嘅時候聽過咧？前面300米轉左，你將會進入 Leighton Road。有冇聽過啊？喂，聽過俾啲耶咁好嘛？1、2、3。你哋真係好中意，我真係好中意你哋，你哋好有反應。不過頭先咧，我想講咧，我除咗呢度做配音之外咧，我仲有做配音導演啦。咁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Inside Out？ 有冇聽過 Moana？ 有冇聽過 One Piece？ 有冇聽過蠟筆小新？有冇聽過古天樂？哇！點解我突然間會提古天樂呢？其實古天樂先生呢，就係我而家現時天下一聲優館嘅老闆。咁我亦都係佢旗下嘅其中一個要員。咁頭先你講嘅呢，就係我頭先講過嘅呢，都係我做配音導演。當然啦，你哋會講全部都係卡通片、動漫嚟嘅，其實唔係嘅，仲有好多電影我哋曾經做過。例如你哋有冇聽過？頭先我講咗古天樂先生嘅其中一套電影叫做《明日戰記》，有冇聽過啊？有，係啦，呢套電影呢，都係由我去做配音導演嘅。咁雖然可能你話，咦，嗰啲演員唔係自己配翻咩？咁點解要有配音導演啊？因為我要教佢哋用聲音去演戲。咁頭先我講咗教佢哋做聲音演戲，即係話我都係一個教配音嘅配音導師。咁我記得我自己最細嘅配音演員，大家估係幾多歲啊？5歲、5歲、23歲、23歲，仲有好嗱，我呢就帶咗一份禮物過嚟，估中咗。本身我唔係俾你哋，我諗住俾崔校長嘅。咁呢，你哋都識字㗎？咁呢，我就會嗱，呢本書呢，我都係一個作者嚟嘅，即係我都識有啲文筆嘅。OK， 咁我就會送呢本書俾佢，答中。咁放低手先，親愛的，親愛的你們，慢慢來，慢慢來。好的，我們一起來，一個半3。哇！點算啊，老師，你揀啦，你揀一個啦。我見到嗰度係快啲嘅，你講啊，你講係幾多歲啊？你估下。你估下咧，係幾多歲啊？嗱，係唔係16歲啊？哎呀，錯，人哋都已經俾晒答案你㗎啦。你俾多次機會你答啦，幾多歲啊？
幾多歲啊？菜。哎呀，女啊，你咁樣都唔望下人嘅，你望下嘉賓啊嘛，嘉賓俾晒貼士你㗎啦，阿女。4歲。唉，你真係醒目女啊！唉，抵我叫你做阿女嘅。好出嚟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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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出嚟呢度過嚟先，一齊影相啦！點啊？點啊？欣欣姐姐，我唔係啊，我欣欣妹妹啊。你做乜又話人哋嘔心啫？個心係嘔唔到出嚟㗎。你唔好咁蝦佢咯。好哇！原來咧，我發現咧有禮物真係唔同啲喎，你哋啲態度啊。點啊，欣欣姐姐頭先我陣間咧有呢一個問答環節嘅，你哋陣間有冇嘢問我啊？嗱，你唔出聲我當冇㗎啦。我而家問多次啊，你哋有冇嘢問我㗎？OK， 咁我留翻多少少時間俾你哋問我問題，好唔好？好，咁啊我職業咧其實頭先我講咗我有教啦，咁啊我最細嗰個配音演員咧係4歲，係。而呢一個人咧好特別，呢個人咧曾經係崔校長嘅學生，係啦，嗰個人就係我個仔叫 Jason。佢同我最深刻嘅故事咧我真心分享。你哋有冇聽過 BB Boss 啊？喺 BB Boss 入邊咧，其實佢就係阿 Tim。佢因為我哋要進行一個叫 casting 嘅，即係唔係話而家我使點黑手，你做唔得嘅。咁我哋有一個叫做試音嘅工作。咁所以咧，頭先崔校長問你哋係咪可以做配音演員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只要你哋有興趣就可以得㗎啦，得唔得？想唔想啊？哦，即係唔想啦。咁唔想 OK。想唔想話？真係想？好，想就得。喂，不如咁啦，舉手啊，因為有啲我聽唔到啊。想做配音演員嘅舉手。嗱，我可以教佢㗎，唔收錢，我講明嘅。哇，你哋啊，一聽到唔收錢即刻係。嗱，你哋要多謝崔校長啊。好，家教會都要多謝崔校長啊。好，得。咁咧，喺呢個試音入邊咧，佢好幸運試中咗啦。咁跟住咧，我就真係有私心嘅。我就因為知道佢中咗阿 Tim 呢個男主角之後咧，我就自己都走去試音。因為其實咧，自從我做咗配音導演之後咧，我都已經退居幕後，唔再做配音演員。而家你哋聽到嗰啲角色係因為我連戲，所以我先至繼續做。喺呢個過程入邊，當然啦，我好幸運啦，我都係試中咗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喺配音生涯入面，我覺得令我呢一生呢一世最難忘嘅事情，就係我同我仔可以喺同一套卡通片入邊一齊聲演，而且我哋嘅關係係一模一樣，母子。咁呢一個關係亦都好坦白講，因為我一直都會俾佢涉獵或者參與我嘅工作。等佢知道媽咪做緊啲乜嘢，去保持我哋一個良好嘅態度。亦都當佢知道喺工作嘅時候，我就唔係佢媽咪，我係配音導演。所以我幾中意呢個關係嘅。當佢曳嘅時候，我就會逼佢去配音㗎啦。點解啊？利用呢個時候鬧佢，責罰佢，講笑啫。所以其實你問配音嘅工作係咪好難呢？有條件嘅喎，知唔知點解配音有條件呢？係必須有一個條件。呢個條件呢，首先你哋要試一次先。我睇下你哋有冇入學嘅，即係你知啦，入學都要有最低嘅 requirement 嘅嘛，係咪？咁我首先試下你哋有冇呢個 requirement 先，好冇？嗱，呢個 requirement 就係要有聲。
好，咁我而家數1、2、3，你哋俾我聽下，你哋有冇聲先？睇下你哋合唔合格先。1、2、3。好有活力啊！好，第二樣嘢，好，第二樣嘢，嗱，要做配音演員，第二樣嘢，嗱，同一件事我唔講3次啊，講3次我就唔講噶啦。第二樣嘢就係要識講流利嘅本地話，即係話如果你嘅母語係英文。你就要係一個英文。如果你嘅母語係普通話，就係普通話。而我嘅母語係乜嘢啊？廣東話。咁所以呢，我頭先呢要測試下大家，聽下大家講嘢標唔標準咯，好冇？測試咯喎。咁講乜嘢呢？就係我好中意周欣欣姐姐。我哋一齊嚟咯喎！好唔好啊？好，預備，1、2、3。好啦，我覺得咧有少少瑕疵。點解咧？因為咧，你哋而家呢個年齡層係幾多歲到幾多歲啊？11歲。即係你哋全部11歲嘅，3歲、9歲、8歲、7歲、10歲、10歲、11歲、12歲，好得收到晒，好。但係咧，我話俾你聽，頭先你哋嘅演出咧，我以為今日去咗老人院。點解我咁樣講呢？頭先一開始嘅時候，崔校長或者係主持人同你哋講早晨定咩你好係咪啊？午安係啦，午安嘅時候你哋係咁嘅。午安崔校長，午安各位老師。我直頭以為呢度係佛教學校添啊！我真係以為啦，摩利咁樣嘅，嚇死我！我飯氣攻心，我睇得多飯氣攻心嗰套戲。咁所以咧，我哋嗱，你哋可唔可以俾一次活力啲我睇先？得唔得先？唔得係咪？唔得咩啊？冇嘢，我知你個嘴都講咗冇嘢，我見到嘅。啊，其實咧，我喺 FBI 度做㗎，我做讀唇啊。講笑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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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講笑啫。好，咁啊，俾啲活力我睇下。活力咧就係我哋因為學配音嘅時候咧要跟節奏，我哋嘗試跟一跟個節奏，你哋跟我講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好，唔好俾阿飯氣攻心阻住我哋呢一套《明日戰記》。好，預備咯，嚟啦嚇！崔校長午安。好。跟住，老師午安，欣欣姐姐午安。好啦，得你哋咧我決定咗咧，同你哋嘅班主任，首先去班主任先，攞你哋嘅名單。我會再同阿崔校長講，喂，唔好做鬥雞啊，做得多鬥雞咧，真係變鬥雞啊，大雞仔，鬥雞，喂，翻嚟啊！會翻嚟啊！會，唉，全靠我咋！我真係有啲破地獄㗎，喺破地獄度學翻嚟㗎。係啊，因為真係要睇嘅。如果唔係，你知配音咧，真係好多嘢都要學㗎。如果你問我最中意配音做係咩咧，就係我可以喺個角色入邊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同埋事。其實有一個中國嘅演員咧，我都係恆常幫佢配音嘅，佢叫周迅小姐。喺演繹嘅咁多套電影入邊咧，我都學到好多唔少嘢。唔少嘢嘅意思係我學到做人嘅態度啦，
學到好多，識到好多壞朋友啦。因為有陣時咧，我都會配奸角。你哋有冇聽過最近嗰套《加菲貓》？你哋真係有睇過咩？所以其實我係好人嚟㗎，我真係好人嚟㗎。你哋睇唔睇得出啊？睇唔出嗱，不如咁啊！如果睇得出嗰啲，我又送禮物俾佢啊！咁你哋睇得出嘅，俾個叻叻我好嘛？好，咁啊，其實我嘅工作咧，真係你哋會好中意㗎。你哋中唔中意睇電視啊？唔中意。中唔中意睇片啊？好中意。其實咧，我基本上咧，我諗如果我媽咪喺度咧，佢係即係如果我好似你哋呢個年紀咧，我諗我媽咪真係好嬲，因為咧我平均一日係睇4個鐘頭，唔係卡通片都睇韓劇啊、日劇啊、內地劇啊、YouTube channel 啊。我講真嘅，睇4個鐘頭，你哋中唔中意啊？係咪好想成為配音導演呢？你諗下，你哋未睇到嗰啲動畫，我已經睇晒。係嚟緊嘅，今年會有新，哇！我要做宣傳添。今年咧會有嚟緊嘅新一輯嘅蠟筆小新嘅劇場版，我已經睇咗啦。咁啊，你哋未睇係咪？想唔想睇啊？咁就要成為配音員啦。咁啊其實基本上而家咧，我都會從事一啲嘅配音教育工作。咁好多時咧，大家都會覺得我希望大家會成為一個配音演員。真心我而家嘅教育方針係希望大家講好廣東話。好多時而家嘅你知啦，好多時我哋都三文兩語，我哋要學英文，我哋要學普通話，跟住最後我哋先學廣東話。因為好多時家長甚至乎老師或者好多渠道咧，因為我係中文中學畢業嘅，我想講我係中文中學畢業，所以我真係讀中文出身。我覺得我有必要去到而家今時今日係要維護廣東話。點樣維護廣東話？因為呢個係一個文化，或者我有少少資訊俾大家，廣東話唔係一個方言，佢係一個語言。咁點樣可以維護呢個語言呢？就係我要用一啲好得意嘅方法，令到你哋中意。你哋中唔中意廣東話？中意嘅俾個叻叻我啊！我見好多人唔中意。其實咧點解我成日都講廣東話係好 amazing？ 同你玩一個遊戲啊，好唔好啊？我哋講上。你哋有冇發現你哋個我哋叫發聲區個 platform 喺 head voice 係上，佢自然會向咗上㗎，係咪啊？好，我哋講下，佢自然個聲去咗咩啊？喺我哋個心口度低音咗，佢唔會變咗，佢唔會下㗎。如果下嗰個就係下，就唔係下。好啦，跟住再同你玩一個遊戲，前。感唔感覺到個發音喺牙齒嗰度啊？前，好，跟住好似欣姐姐咁，擺隻手喺後邊，後，係咪感覺到嗰個聲喺後邊發震動啊？不過左右冇嘅。嗱，我事先聲明左右冇嘅嚇。所以你諗下廣東話係幾好玩，係咪好好玩啊？好玩咧！今日欣姐姐嚟到，你哋真係獲益良多，俾啲掌聲佢啦！咁多咋？所以其實我而家主力都係想講好個廣東話。好多人呢，我好中意你哋個名啊，因為你哋個名真係好難讀。同埋我想講，我都係官立小學畢業，我係喺觀塘官立上午小學畢業，即係喺牛頭角，係啦。咁所以我同你哋好有淵源。如果揦埋嚟講，我都係你哋師姐。
嗌聲師姐啦。所以咧，師姐講嘅嘢咧係唔會點你哋嘅。要講好個廣東話，咁所以咧好多時而家咧啲小朋友講嘢咧就係咁嘅。嗱，我教個秘方俾你哋，點樣可以令到啲老師中意你哋啊？我知唔係你哋問題，真係㗎，真係唔係你哋問題。點解咧？啲老師問你係唔係啊？唔係，你哋通常話係咯。個囉嘅時候咧，人哋就會覺得你態度唔好。咁如果我哋答老師嘅時候咧，知唔知日本人係點樣答㗎？係。嗱，老師就覺得你哋有精神，答得好啦。我哋試一次，以後老師問係唔係啊？叻仔叻女，你哋一定係好叻㗎。你哋呢一個係咪啊？跟住仲有咧，老師問你平時你講嘢係點啊？好啦，交讀書啦。讀書嘅時候我點啊？你能唔能夠同我食飯啊？你哋唔好嘈咁樣。好啊！你哋聽唔聽我講嘢啊？聽唔聽我講嘢？好咩？好咩？今日咧就我哋咧就跟住差唔多時間啦，咁啊冇咩嘢同大家講啦，就咁咯。我想問頭先你聽唔聽到我講咩啊？聽到我講咩啊？翻譯下先，我要揾個翻譯機。聽唔到？聽到？我講咩啊？咦？哇！係攬住紫色帶嘅喎。哇！攬住紫色帶嘅喎。係啊，我認得你啊。點啊？攬住紫色帶頭先我講咩啊？我突然間聽唔到啊！我突然間唔記得咗你行緊過嚟嗰陣時。你行緊過嚟嗰陣時咧，我就唔記得咗咯，係。主要係講啲平時學嘢會點學咁樣，但係可能好細聲，完全係聽唔清楚到底你係講緊啲乜，即係字字浸浸咁樣咯。我好中意你啊！你講嘢真係好叻，我要記低你個名，真係有機會做配音演員。我講真嘅，佢啲嗱，我唔講大話嘅。你講嘢都好，你講多次。咁樣就做乜事？哦，そうですね。哦，本當に。哦，咁啊真係咧，頭先嗰個紫色帶，哎呀，對唔住，我冇禮貌。請問你點稱呼啊？文子晴，文西。哦 ，OK， 文西。阿母幫我送本書俾文西，文西我送本書俾你，你要唔要啊？文西要，好，你出嚟啊！我送本書俾你。多謝你，文西哥哥。可唔可以同文西哥哥你影張相啊？咁啊，好啦，我講到呢度咧，我望下表咧，哇，時間過得好快，真係開心嘅時間過得好快。而家已經係2點34分，我見到後邊開始撩我，已經要進入呢一個問答雲。咁快去到問答，有冇人想問我嘢啊？係咪要首先家長問啊？嘉賓問啊？我都未講到正題就已經要啦。咁樣咧係啦，咁或者嗱，首先我哋咁多同學仔，我哋欣欣姐姐，我哋多謝佢嘅分享先，你俾掌聲，欣欣姐姐頭先幫我哋演繹咗好多唔同，你哋咧可能都有同學仔已經聽過話啊，估到係咩角色啊咁樣，好多謝欣欣姐姐咧咁熱心嘅分享啦。咁或者呢個時候咧，喺同學仔問之前，同學仔可以諗定有咩問題咧，陣間可以問欣欣姐姐喎，咁樣。咁或者我訪問下欣欣姐姐你先啦，咁樣。哦，好啊。
咁樣咧頭先都聽啦，咁你配音嘅工作咧，其實我諗同學仔有唔同嘅興趣啦。咁其實你覺得如果真係同學仔有嗰樣興趣嘅話，你喺你配音嗰度有咩建議俾啲同學仔咧？即係對份工作裏邊，其實抱有咩態度可以俾啲同學仔一啲建議咁樣啊？其實咧雖然咧你哋好有興趣啦，咁而家坊間咧都會有好多嘅興趣班，包括咗亦都會有一啲嘅唔同年齡層嘅配音班去學嘅。咁但係當你哋去學配音嘅時候咧，可能連你都要同爹哋媽咪講聲，你哋首先要知道嗰間嘅配音機構佢有冇 job 做。即係有冇 job，唔係話咁市儈㗎，一嚟係講做嘢，唔係。咁你首先要知道嗰間係咪一間正常運作嘅公司，因為咧網上邊咧亦都有好多因為其實我另一個身份曾經係呢一個香港配音從業員工會嘅主席，咁所以我亦都喺呢一度冇必要提一提大家呢一個行業，因為真係好有趣。好多時咧都會引到一啲嘅不法分子咧去做一啲嘅網上邊，即係話叫你哋去上，話你哋把聲好得意啊，好好聽啊，叫你哋爹哋媽咪咧就俾錢去學，咁而嗰個學費咧就係可能係貴過讀一間大學。講真嘅，有啲俾成8000幾百成萬蚊，咁所以咧同埋都要知道嗰個配音導師係一個咩人啦。會唔會嗰個配音導師係出名啦？出名係最好啦嚇。咁講笑啫。咁即係所以你哋要知道，咁通常咧都會係有一啲嘅配音或者係一啲 casting 試音。而呢個試音首先就係要知道你哋需唔需要俾錢。試音係唔需要俾任何嘅費用。當任何人問你哋攞錢嘅時候，絕對要識講咩啊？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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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d oh no， 唔可以俾錢，知唔知？要保護自己，明唔明啊？冇人明啊？你哋明唔明啊？好。嗱，大家記住啦！如果大家真係對配音啦或者其他方面有興趣，記住要做一個精明嘅消費者，同你爸爸媽媽講嘛。哇，好貴喎，咁樣係咪有問題嘅咧？咁最緊要咧就係即係相信，如果有欣欣姐姐喺度做你嘅導師，就絕對冇問題啦。好啦，咁咧第二個或者都想問下如果佢哋學生佢哋其實即係佢哋會唔會配音嘅時候有冇啲困難啊？或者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咧，你問我咧，我曾經接過最近係其實真係今年發生嘅事。我接到一個 job， 呢個 job 對我嚟講真係好困難，我諗咗好耐都解決唔到。就係有一個導演，佢想我揾一個啞嘅人去配音。你哋都啞咧，因為嗰個角色係啞嘅。而嗰個演員係識講嘢嘅，因為個導演係要求逼真，佢想有嗰個聲音嗰個，即係個聲帶發唔到力嗰種嘅無力，同埋劏開嗰種嘅撕裂，係咪形容得好唔明？你哋明唔明我啲言辭係咪？所以咧，你哋真係要讀多啲書，我都真係讀唔少書㗎。即係平時咧都要睇多啲，唔係淨係睇卡通片啊！我要睇好多嘢㗎，仲有書要讀㗎。咁後尾點樣解決咧？後尾嘅解決方法咧就係我揾咗一個真係聲音有少少缺陷嘅人去配。所以其實你問我係咪即係講唔到嘢嘅人配唔到音咧？咁你真係我只可以講個 value， 即係你喺呢個市場上邊嗰個價值夠唔夠？當然啦，你可以做到百變星君，你把聲有任何即係可以變到好多唔同嘅元化，即係聲音嘅變化。咁你可以進入呢一個配音界嘅領域，就更加涉獵得更加多嘅工作。咁但係咧，亦都好坦白講，而家今年咧，其實我相信好多小朋友或者係你哋，或者你身邊好多人都曾經同你哋講過 AI。其實我相信呢一年啦，2025年同埋嚟緊嘅2026年，或者係嚟緊嘅世界啦，
配音界最大嘅，我唔可以用敵人，最大嘅對手、競爭對手會係 AI。呢個係避唔開、避唔過，就係咁。明白，所以咧其實都聽到配音行業其實都面對好多困難同挑戰啦。咁大家即係同學仔，你哋都係啦。其實遇到困難同挑戰，我哋都要諗方法咧去解決、去面對嘅。好似欣欣姐姐咁樣啦，咁佢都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去解決啦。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都頭先都俾咗時間大家同學仔，我知道同學仔都有啲問題會想問嘅，好有興趣，頭先好積極咁去參與活動，好話已經有幾隻手咧舉咗出嚟啦。好，嗱嗰邊同學嗱就頭先都答咗問題，我邀請呢個女同學去問問題先。我想問你一下，即係你想做一個配音演員，你家長會唔會同意你去做嘅？咩啊？家長會同意你去做配音啊？講翻入行嘅時候，你呢個問題真係好窩心喎。我講一個真人真事，其實我當初做配音演員嘅時候，其實甚至乎我入香港演藝學院呢，我媽咪呢都唔贊成。點解我咁樣講呢？因為我媽咪係一個做生意嘅女強人。佢對於我嘅興趣喺演藝事業上邊，佢完全係零支持度。佢只係俾咗學費、生活費嗰陣時，我都係自己做 part time， 即係我讀演藝學院嘅時候。咁直至到有一日我俾佢知道我做配音員，其實佢更加唔贊成，因為點解呢？我嘅返工時間係朝頭早9點，去到夜晚凌晨1點鐘。冇，佢基本上一個禮拜都未必會見到我一次，因為而且佢當時係喺內地度做生意，咁所以逢星期日基本上佢返嚟都見我唔到呢，佢啲脾氣都幾大。咁當然啦，當時係少不更事，成日都會同佢嗌交、鬧交，直至到有一日我哋坐喺度食飯，個電視機開住咗一套電視劇。嗰套電視劇叫做《我係金三順》，你哋唔識，但係可能有啲家長或者老師都會知道。佢係一套喺香港第一次播搞笑嘅韓片、韓劇。喺入邊嘅時候，我係食下飯，媽咪同我講：喂，阿女啊，喂咁嘅。呢套嘢咧，嗰個金三順真係配得幾好㗎！阿陳師奶咧話俾我聽咧，佢追緊，我都覺得呢個女配音員配得好好啊！你咧知唔知佢係邊個啊？識唔識佢啊？喂，你識佢咧？你話俾佢聽咧，我好中意佢啊！媽咪啊，嗰個係我。跟住佢就唔出聲，但係我從眼角睄到佢係好滿意。近呢幾年，即係呢10年，佢已經退咗休啦，10幾年。佢亦都好 power 咁同人講，我個女係一個配音演員，佢叫周欣欣。即係我覺得呢個認同係已經打破咗以前佢對我嘅誤解，所以有陣時唔需要駁嘴，同爹哋媽咪唔需要駁嘴，我哋用行動話俾佢哋聽，我哋做緊啲乜嘢。只要嗰件事唔係一件錯嘅事，我哋嘅夢想係會實現，就係咁咯。好多謝欣欣姐姐好真心嘅分享啦，都知道同學可能即係有時同屋企人會面對，即係你話好想去做嗰樣嘢，但屋企人未必會贊成。咁但係如果覺得自己係啱嘅話咧，都可以即係用行動去證明俾佢哋睇啦。同埋可能如果睇到呢個，我哋都會播放俾全校嘅師生即係家長同學睇。如果家長聽到嘅話，其實都可以同班學生去溝通下。其實真係如果同學仔真係想去做嘅，咁其實咧佢大家家長嘅支持都係好重要嘅。好啦，咁我呢個時候咧，俾我見嗰邊6 boy 班陳柏朗同學咧都想問下嘅，係啦，可以用你隔離支咪，係啦。周欣小姐你好啊，我想問下咧，點解你會想出一本書去表達一啲喺配音業嘅過程啊？好好啊，你哋真係問得好專業啊！
因為咧喺香港咧配音事業咧其實係一個神秘嘅面紗，好多人都同我講冇人會知，所以當我去到某個時間嘅時候，當然因為我唔係一個電視台嘅配音演員，亦都冇 fans， 所以直至到有一日我決定想唔再做配音，嗰陣時好細個，因為我覺得冇成就，我想退，我俾人講好多是非，話我配音配得好差，好唔開心。跟住我同自己講，我係咪要咁樣放棄？好彩我當時有一個好好嘅老師，亦都係我師傅，叫林丹鳳。佢係喺 TVB 做配音演員。佢同我講，做人唔可以咁容易放棄。如果你咁易放棄，你就俾人睇死咗。所以我咬緊牙關，我做。我一直做，一直做，做到我有金三勳，有柯南。有名門，仲未有路飛。跟住我就決定同自己講，我要將我呢啲嘅經歷寫低，俾一啲佢哋想放棄佢哋做緊嘅嘢嘅人知道，路係好難行，無論喺任何時間都係好難行，就算讀書都好難行。但係唔好放棄，因為只要你肯咬住牙關，就過到。所以我希望我將我呢本書寫落嚟，俾任何未必佢想做配音員，只要當佢想放棄嘅時候，睇下呢個唔係真係好靚女啦，又唔係真係好有 talent。我講真嘅，我喺配音界入邊咧，我唔係最有 talent 嗰個。我讀稿要讀好多次，我俾人蠢，我真係俾人蠢。我講真嘅，因為好多前輩有好多女嘅配音演員、男嘅配音演員。佢哋好醒㗎，一睇就已經知套戲講乜嘢。我可能要睇好多次。我頭先咁多聲音嘅變化，我話俾你聽，我係用咗好耐時間去練翻嚟。你哋頭先見我只係用好少時間就做到，係因為我不停練習。因為我就真係曾經俾人笑過，話我唔值得。我要證明俾人睇，我係值得，就要練習。所以我要係從呢一本書話俾人聽，冇嘢係唔得㗎。只要你想，你個心想，你就會做到。千祈唔好放棄。所以 that's why 我寫咗呢本書，就係咁。我唔係愛嚟讚揚自己，我冇乜好特別，但係我係想俾人知道，其實我咁嘅女仔啊，我咁嘅人啊，都做到。你哋點解做唔到啊？ Just do it. Come on. 係啦，我相信欣姐喺度分享都鼓勵大家啦。即係如果覺得自己有一樣嘢係啱嘅，堅持唔好放棄。咁咧，我哋係即係總會係有方法去解決，會去踏上一個成功嘅道路嘅。咁好啦，咁跟住我都邀請嗰邊係啦陳可芳係啊，陳可芳。欣欣姐姐我想問下。你喺配音路上都配過唔少嘅角色啦，咁你認為你配過最有趣嘅角色係啲咩？同埋你又做咗啲咩準備嘅功夫呢？唉，呢個呢又係一匹布咁長。我人生最中意嘅角色係柯南，因為我細個真係細個就睇，因為睇柯南大，我係好中意柯南。咁啊，當然啦，自己做到柯南。但係柯南唔係我人生最大嘅挑戰，亦都唔係我人生覺得我會為佢犧牲嘅一個角色。我為呢個角色犧牲咗我把聲。我因為呢個角色，我聲帶生咗水瘤。水瘤即係水泡，要入醫院做手術。失聲咗1個月，唔講得嘢。我亦都因為咁樣冇咗好多嘅機會。而呢一個角色就係路飛。大家如果有睇 One Piece 嘅 Luffy 都知佢係喪嘅，因為佢係喪嗌、喪叫。當我第一次接觸路飛嘅時候，我係做緊一個劇場版，亦都冇任何 casting。我自己見到呢個角色嘅時候，其實我自己睇片，因為我係配音導演。我見到呢個角色，我係諗住揾人做，因為唔好自己去死啊嘛，係咪？即係你預咗啞㗎啦，即係配完。但係我問咗好多身邊識呢套動漫嘅人都話非我莫屬。我係配呢套卡通片嘅時候，呢一個角色我係擺到最後，因為我希望真係揾到個啱嘅人。
去做，但係揾唔到，我決定自己落去。我配完之後，我就生咗個水瘤，跟住就要做手術。跟住所以其實我幾驚呢個角色嘅，真心。當年直至到ViuTV 再做呢一個路飛嘅劇集版嘅時候，有人叫我去 casting， 因為我唔再係呢套劇集嘅配音導演。我見嘅時候有人問我去唔去試，即係個領班問我去唔去試，我二話不說去，因為我係一個唔會 say no 嘅一個人嚟嘅。即係你叫我去做，我只要喺我能力範圍入邊做到嘅嘢，我一定做。我去試嘅時候，當然我後尾知道先知，原來佢哋要公投啦，即係唔係平時咁樣啦。好幸運地，我真係再做翻呢個角色。呢個角色我一日要配10集，即係一日要嗌10集，即係嗰啲咧。真皮！咁樣嗌10集，係啦。但係你哋而家聽到我把聲有冇沙到啊？有冇事啊？唔使驚，唔使驚，唔使驚。我就係因為咁樣，我練聲、練氣、練腹式呼吸、練丹田、練嗌、練喪嗌，同埋我喺網上邊俾人抨擊，究竟你識唔識配音？因為Luffy 喺日本甚至乎香港都係一個好出名嘅角色，要配佢唔容易，唔容易。當時我配咗頭10集嘅時候，俾網上抨擊鬧到我死咁滯，我直頭係覺得我應該要返鄉下㗎啦。但係我同自己講唔可以放棄，就頭先我同你講唔可以放棄，我繼續練，繼續鑽研，每一次做我都要比以前做嘅嘢更加落200倍心機去做好佢，直至到播到50集嘅時候，網上邊終於有一啲人話俾我聽，周欣欣配路飛係好好，佢兩個係同一個人，路飛就係周欣欣，周欣欣就係路飛。所以而家我俾人哋喺出邊冠以一個叫做熱血女配音員。點解咁講呢？全部大部分熱血嘅角色都係我係龍珠入邊嘅無限，即係光頭仔，都係熱血。我全部都係熱血嘅，名門又係熱血，所以全部熱血。你哋過嚟掂一掂我啲血一飆出嚟，血哇辣手，就係咁。咁所以你問我做咩就係其實一定會有方法做好。咁所以我成日都會上網做 research， 同埋去點樣可以鑽研到更加好嘅配音方法。同埋真係要睇多啲書咯，真係嘅，因為知識嘅寶庫係好緊要。好，咁多謝欣姐姐分享啦。咁時間關係呢，咁呢各位同學，我知道大家仲有問題想問嘅，同埋如果真係你哋有咩想分享嘅話呢，記住喺陣間派發嗰張生涯規劃工作紙嗰度寫低佢啦。咁我哋依家呢，再一次俾熱烈嘅掌聲，欣姐姐為我哋分享好精彩嘅分享，亦都好多變啦。咁樣亦都教大家要堅持，唔好放棄嘅。咁呢。